Hello，大家好，又有 Tony 啊。今日同你哋討論一個話題呢，就係如果一盤生意將佢做平咗，係咪可以救翻間公司呢？今日同大家商討下呢個問題。近來呢，觀塘有一間賣10蚊叉燒飯，嗰個檔主呢就話：賣咁平，做翻旺個場。咁啲生意就翻嚟啦。咁我同你講啊，深水埗呢18蚊雙拼飯呢都有咗好耐㗎啦。咁結果係點呢？咁我同佢講，佢有呢個想法其實好天真㗎。網上面嗰啲經濟學家都提出減租啊，減下人工啊，就可以救翻個飲食，救翻個零售。啲嘢做平啲，就多啲人幫襯，咁咪有生意咯。咁咧救翻個市，平咗就多啲人買。網上面啲人話：哇，掂喎呢次，10蚊叉燒飯有幾百人排隊喎。哇，呢次掂個碌蔗啦，咁就可以救翻個餐飲啦。但係呢，我最後答你，佢玩呢招呢，只有更快做乞衣嘅啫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佢原先嗰個layout啊，都唔係做平嘢嘅。佢請斬叉燒嗰啲師傅，我揾個僆仔斬一刀就得啦，一嚿叉燒免刺。佢請嗰啲師傅，使乜斬咁多刀啊？唔使斬咁多刀嘅嚿叉燒。我請啲僆仔返嚟切一刀，請幾個阿姐返嚟畢飯，請一個收銀，租啲平啲嘅地方，咁成門生意咁就溫到㗎啦。佢而家嗰個位置啊，請嘅人啊，都唔係做呢樣嘢嘅。你話係咪好快做乞衣啊？佢可能佢整叉燒、整燒臘就叻，但係對經濟一啲認識都冇啊。咁咁咪賴嘢啦。講返以前啦。如果你經過97金融風暴，到2005年，中國入咗世貿，跟住大陸開放個自由行，大把水客又落嚟香港搶下奶粉啊，跟住呢，香港個樓價又升返啦。如果你經歷過呢個時間呢，咁你就會知道香港而家任何人講嘅方法，當年全部都用過晒。好啦，結果會點呢？咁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全部都唔 work 嘅。直到呢，有外資入返嚟。咩係外資啊？人民幣都係外資啦。到最後人民幣嘅 currency 高過港元添。直到咁樣，香港嘅樓價同埋經濟咁全面復甦返啦。當年而家網上聽到所有嘅嘢啊，而家都做過晒啊。當年嗰啲10蚊雲吞麵啊，開到周街都係，我都食咗幾年啦。而家又出現返嗰啲10蚊嘢，周圍都係。咁呢，而家佢哋做緊嘅嘢呢，其實呢，我可以話俾你知，中國呢，即係好難喺短時間之內吸引返好多外資㗎。咁而家代表緊香港做緊啲乜嘢啊？做緊啲 devalue 嘅嘢咯。做即係一啲貶值嘅嘢。鬥平，乜都鬥平。其實呢，留意下啦，而家所有嘅資產價格都下跌緊嘅。好似即係以前嚟講啦，香港有1000億外資入咗嚟，咁呢政府啲稅呢就會分啲，啲商家佬又分啲，打工嗰啲呢有公開啦。
又分啲嚇，餐廳零售又可以分啲喎，有生意做啊嘛。咁呢個分啲，嗰個分啲，咁咪 equilibrium 咯，一切都係一個平衡嘅狀態。咁啊支持翻個社會嚇，個市又旺翻 support 翻嚇。但係而家啲外資啊，走嘅又走啦嚇，得翻嗰300億，咁咪個餅咪唔夠分咯嚇。咁咧首當其衝嘅就係嗰啲零售業啊，嗰啲餐飲業啊，就出咗問題啊。咁係咪商場出咗問題啊？或者係樓價跌咗嘅問題啊？呢個其實都唔係主因。其實主因咧就係呢個地方所有嘅資產都下跌緊啊！唉，你話唔係喎？人工冇跌啊？嗱，你唔好咁大聲講住先。你話唔係喎？失業率都冇跌喎，你都唔好咁大聲講住先。其實我話俾你聽，好快好快。睇翻往績啊！97金融風暴爆咗鑊嗰陣時咧，香港啊開始通縮啊，咁啊差唔多到99年到2000年啦，直到個樓市冧咗啊，嗰陣時撲街喎，周街都係負資產，嗰陣時跟住嗰啲特賣場啲10蚊嘢就周街都有。嗰陣時啊，最多係咩啊？最多係嗰啲學生啊，出嚟做嗰啲 part time 啊，做嗰啲問卷調查嗰陣時油尖旺周街都係嗰啲小朋友出嚟做問卷調查。先生，可唔可以阻你幾分鐘啊？做份問卷啦嗰啲如果你做本地嘅，就15蚊一份，15至20蚊啦。但係如果有陣時咧，你做譬如話啲外國啊，要講英文啊嗰啲咧，就50、60蚊一份嗰陣時我讀緊 Poly 嗰陣時咧，都有做過呢啲咁嘅嘢啊，包嚟做噶咁就我都試過做呢啲啊，咁就都幾好噶咁咧即係點樣講咧？你話人工唔會跌，咩唔會跌啊？啲厭惡性嗰啲咯，啲倒垃圾啊，或者係啲做藍領嗰啲咧，嗰啲就唔會跌。但係一般嚟講咧，都會慢慢跌㗎。咁咧，而家啊過咗疫情，已經出現咗啲咁嘅情況啊。咁啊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啲情況係夠唔夠得翻個市咧？減租啊、減人工啊，咁樣夠唔夠得翻呢？咁最後呢，嗰啲飲食業啊、嗰啲零售業啊，都係做乞衣嘅啫，真係大鑊係咁簡單。個大環境、個經濟係咁嘅樣，你平都冇用啊。其實平呢，你想救得到，都要面對一個好殘酷嘅條件。呢個條件係咩啊？就係大洗牌，乜嘢都大洗牌，直到達到一個平衡嘅狀態咁嗰陣時咧，就一切都可以 normal 翻啊！但係嗰個質素已經下降晒嘅生活質素咁咧，其實我都就係諗緊有一個名言啊，就係無論你係一隻舢舨、一隻遊艇、一隻航母，只要有一個好細嘅窿，呢隻咁嘅船咧，都會慢慢咁樣沉嘅。你唔搞掂翻個窿如果一個地方嗰啲外資、嗰啲鬼佬對你嗰個法治或者好多不明朗因素一個 question mark 嘅咁樣咧，佢哋都會走頭啊！你唔搞翻呢樣嘢咧，就真係〜好大鑊㗎咁
咁樣咧我所講嘅嘢咧，希望唔好俾我估中啦嚇，唔好俾我猜中啦嚇。咁大家睇路啊。OK，咁我今日係講住咁多先，記住讚好我嘅片，咁就訂閱阿小公主個頻道。咁好啦，講住咁多先啦，好，拜拜。